石塑板我哋應該要點樣揀呢？好多時大家如果喺一啲平價嘅網站上邊購買嘅話，未必會適合香港嘅天氣使用嘅，因為香港都比較偏向潮濕啊，成日都落雨嘅。咁啊，如果喺香港購買嘅話，其實佢有自帶一個保護喺度啦，咁有個防潮棉喺個底度啦。相對上咧，咁啊，如果石塑板咧，我哋直接鋪喺地板，咁啊，直接批個檔鋪上去，或者係一個舊底嘅瓷磚上面鋪嘅話咧，咁有個棉喺墊底嘅話咧，咁啊冇咁容易受潮啦，同埋降低咗嘅一啲噪音嘅。咁啊，石塑點樣做咧？通常咧就係師傅啦，咁啊一塊板扣住一塊板咁去做。咁啊就會做到大家所見到嘅無縫嘅效果啦。原先個板材咧就裁做一個腳線使用嘅，咁所以相對上咧好多時我哋都會採用翻白釉嘅木腳線啦，咁啊去做翻一啲遮醜位置嘅。咁但係白釉木腳線嘅話，相對上如果你拖地啊、長期濕咗水嘅話，其實都會有啲黃色控喺面嘅。大家做石塑嘅時候，我哋都會同大家講翻有啲唔好處嘅地方咧。